媽，你諗乜嘢啊？尋日個女仔做乜今日冇嚟嘅？琴日個女仔嚟試下做家務喎，想搵個人照顧下你咯，試工㗎。今日冇嚟啦，做咩啊？我想話呢個女仔都幾好啊，又勤力又慳家，你就主動問下佢咯。哈哈，阿媽試工喎，問人乜嘢啊？問佢就有冇家庭咯。媽，你有冇搞錯啊？我搵人返嚟照顧你當家務㗎，試一試咋。唔係，問你有冇家庭就，你可以話佢冇家庭就係單身嘅，你又單身我單身，你覺得我點喎？咁問下好閒啫。你而家話走去問人有冇家庭？阿媽你好搞笑啫！唉，阿媽，你個仔都幾十歲啦，人哋睇到個樣都好後生，點問啊？我就唔好意思問啦。再講啦，你琴晚仲話人哋煮嘢食唔好食。我哋講下啫，即唔好食。你嗰啲做得多啊，就話即係話淡啲啫。嗰啲煮熟嘅就冇咩問題嘅。求其話下講下啲啫嘛，又唔係佢又唔係蠢人。阿媽你真係啊，你把口啊真係啷過油啦啊！有時真係唔知你諗緊乜鬼嘢。我唔會去問啊，人哋單唔單身人哋嘅事啊，點問啊？一個大男人幾十歲，邊好意思問啊？你問啦。你唔敢問咪？你俾個電話俾我打俾佢咯，我同佢問下咯。喂，我就問佢，我就問下你尋日嚟過咯，即係同你提案有冇有我個仔？一陣間人哋咧拒絕你咧，你就黑口黑面，唔關我事㗎。佢拒絕佢話，我唔啱咪唔啱咯。阿媽，你個人唔知咩？人哋答應你咧，你就笑口噬噬；人哋拒絕你咧，你就窿起塊面。我唔知啊，反正我就唔會去問㗎啦。你唔問啊？你打電話，你去問啦。你敢唔敢先？我敢問到，喂，姐姐，你要咁好人，我尋日你煮嘅餸幾好食。嗱，我打俾佢，你講啊。你中意點講就點講，咁叻。嗱，我打啦，我打過喎，你自己講啊，隨便問咯，你中意問乜嘢就問乜嘢咯，點問都得啊。嗱，電話啊，嗱，姐姐，阿姨，你好喎，食咗飯未？食咗啲咯。哦，我就想問下你啊，好吧？你而家係咪自己一個人啊？係啊，我就想問下你，我個仔又係一個人，係嘛？你睇你嚟呢度嚟過啦，你知道下咯，係嘛？我個仔你覺得點樣啊？有冇咩意思啊？都幾好啊，都幾好啊！係啊，幾好啊！多啲來下咯，問佢咯，大家講下咯。好，佢翻本而家又唔係又做乜都做得，又幾好，我就覺得佢甜甜焗焗。我就話想問下你一啲幾好幾善良啊，咁樣講啊，問下你啲話。好，我得閒就去啊，啊？我得閒就去。我個仔咧，我就問過佢啊，如果係你應承嘅，大家相處下咯。好啊，好，睇下先吓。考慮下先啊。你睇我仔都幾好嘅喎，佢又夠誠懇，又夠聰明，你係有意思，係有意思。好孝順啊，好孝順你啊。係咁先啦，收線啦。
咁冇嘢你就多啲聯繫啦。媽，睇你心情好似唔係好靚喎，打完個電話之後，佢話口裏一聲係咪唔係心誒，唔係好開心喎。係咯，咁人哋梗係要考慮下噶啦，傻嘅。我話叫佢第請佢嚟做下咯，請佢做啊？請佢嚟做耐啲，多啲多錢都冇問題。哇！阿媽突然間咁大方嘅。佢話500就俾個600咁樣咪，即係比喻咁講啊。佢話500你俾個600佢，你諗住叫我請佢翻嚟做嘢啊？然之後咧？之後咧做得耐咧，你夠生錢咧，佢就得啦嘛。哇！即係話做得耐啲，日久生情咁話咯喎。哇！阿媽你真係有一套啊！嗱，講明先，你俾錢啊，唔係我俾錢㗎。